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晒 Cooking HEHE。天氣又凍咗好多咯，今日想教大家煮一樣超簡單嘅餸，真係超簡單，超簡單，超簡單，超簡單啊！超簡單又嫩粒粒嘅餸，包你第一次煮都一定成功啊！就係呢個錫紙花甲粉。唔係呢個啊！喂，乜啤住我啊？材料咧非常之簡單嘅，材料有花甲、金菇、粉絲、紫洋葱、配料、醬料，同埋最重要嘅錫紙。學下佢先，點解咁高嘅腳㗎？先睇下啲花甲黃係非常之新鮮嘅，配料都係啲薑、蒜、辣椒、葱、芫茜同埋牛油嘅。金菇、粉絲、紫洋葱，調味方面基本上都係一啲蠔油、蒸魚豉油、紹興酒、麻油、豆瓣醬、糖。首先我哋攞啲水啦，跟住將啲花甲倒晒落去，落啲鹽啊，等佢吐下沙先，呢都係基本動作嚟㗎啦。擺佢半個鐘。粉絲我哋直接掉落啲水度。浸佢半個鐘啦又。提 B，Hello 提 B，Hello 好靚仔喎提 B。葱啊，芫茜、薑絲、蒜蓉啊，紫洋葱、辣椒、金菇去味洗乾淨，跟住個蒜蓉醬汁啦，多蒜啊，薑絲、辣椒，我唔食咁辣，我攞一半算。蒸魚豉油2湯匙，紹興酒1蓋，蠔油1湯匙，砂糖1茶匙，豆瓣醬2茶匙，麻油1茶匙，再加啲水。而家咧就徹底洗乾淨啲花甲。嗱，如果你唔係買好多咧，買少量咧，同埋你有心咧，你可以逐隻檢查一下佢哋入邊有冇泥啊。因為通常我每次咧都會逐隻檢查嘅，因為我真係試過好多次，有時1斤入邊咧有1、2隻係全泥嚟嘅，冇理由整污糟晒烹嘢噶嘛。咁啊當然出面街唔會同你逐隻睇啦。哇！嗱都話㗎啦，中獎！你睇個全黑色泥嚟嘅，我哋洗乾淨晒啦。我哋攞啲錫紙，一定要對接。而家就好似一個紙盒咁嘅形狀啦。我哋喺底度，我哋先放金菇、紫洋葱、粉絲、跟住花甲、牛油、平均淋上醬汁，包起佢。唔使壓太緊嘅，我哋要脹脹地，轉頭俾啲位置去開蓋。好，我哋開火，開個大火，我直接將佢放喺上面燒，大約就10至15分鐘左右。呢個時候梗係睇世界盃啦。我1比0咯喎，好啦，差唔多夠鐘啦，我哋熄火之後加埋啲葱同芫茜就完成啦。哇！完成。又到試食嘅環節啦，睇下先。哇！仲出緊煙㗎，好熱啊！冇講咁多，即刻試下隻花甲黃先。好鮮味，哇！試埋個粉絲，哇！好熱啊！
啱啱好啊，好入味啊，好鮮味啊，吸咗好多花甲嘅汁。我食一啖花甲，個蒜味好香濃，有少少辣味喎，好惹味。搽下個底嗰啲金菇先。哇，金菇同粉絲絕對係絕配啦，係咪啊？喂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冇眼睇。呢個錫紙花甲粉真係非常之容易做，保暖得嚟有鮮味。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我哋下個星期再見，拜拜。我今晚食呢個都飽。